好睇睇嗰日我哋做嗰個三國戰術嘅第一即係第一陣做三國戰術嘅時候有啲情況，我想同大家睇翻。呢個第一個 play。嗱，一開波嗱呢個咧，我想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咧，肥機嘅時間同埋阿 Daniel 嘅時間咧，其實係啱啱好嘅。呢個格咧係唔知睇邊隻嘅。嗱，如果平時即係你 cut 落嘅時間咧，你一路睇落有幾個 play 係做得唔係幾好嘅，就係啲時間做得唔好，唔 match 嘅。肥機可能遲咗升上嚟嘅，即係呢個5號位遲咗升上嚟啦，或者呢個太遲先落去啦。咁呢個係啱好嘅。你見到個 centre 係其實嗱，三個戰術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特別對付聯防咧，就會造成一個情況就係個 centre 唔知幾時上嚟升啦，呢個格又唔知出唔出去啦，就有咁嘅情況啦。好啦，同埋咧，你可以再留意一樣嘢就係咧，攞到波之後咧，呢個球證遮住咗啦。呢個前邊呢個 ring 咧，其實對咗我嘅。咁而另外咧就只係得另外一隻 ring 咧，就係對 News 同埋對阿 Vincent 兩個。咁即係變相其實呢個最尷尬呢一隻格咧，其實係掹唔到兩隻嘅。咁如果肥機呢個位，譬如果個中鋒離開佢嘅，咁佢梗係可以起手啦。否則嘅話咧，其實根本上 weak side 咧呢隻就一定守唔到嘅。OK， 嗱個情況就係咁啦。當我想射波嘅時候咧，其實呢個球證遮住咗嗰隻 ring 咧，其實係睇唔到阿 Vincent 同埋阿 News 嘅。呢個第一個 play 啦 ，OK， 好啦，第二個 play， 呢個係第二個 play， 又係啦。嗱喺呢個 play 裏邊咧，阿 Daniel 其實一早已經企咗位㗎啦，冇問題㗎。好啦。留意一樣嘢啦，而家呢個情況咧，肥機唔係嗱，肥機冇上到嚟㗎，肥機佢仍然喺 A、B 位喺度。於是乎咧，其實俾肥機咧就唔係最好嘅選擇嚟嘅，同埋呢個雞已經出咗去㗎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嗱，我判斷就係、當時嘅判斷就係呢度三隻已經聚咗過嚟，同埋 Daniel 已經 cut 咗啦。所以咧呢一隻咧又係嗰個情況啦。肥機你要攞波其實冇數嘅，但係 News 咧同埋阿 Vincent 咧，其實喺呢一邊咧呢個。OK， 即係如果你睇阿 News 喺呢邊啦 ，OK， 同埋 Vincent 咧就打死嗰隻㗎啦。第一呢隻咧，同埋呢隻咧就對咗佢。嗱，而家呢個情況咧，其實 Vincent 只要一行入嚟咧就有波射㗎啦。咁但係呢度咧，阿 News 做個判斷非常之好，就係因為咧又係個情況，兩個孖隻，所以咧。阿 Daniel 過即係呢隻零度位過底嗰隻咧，其實要自己醒目嘅。佢可以過底啦，或者佢甚至乎出埋都得。咁但係一定要過咯，係嘛？你再睇多兩個 play，你會發現咧，應該有情況，我想同大家討論一下嘅。再下一個 ，OK 呢一個。嗱呢個咧，其實咧我係企得唔好嘅，因為我都企出咗嘅 ，OK。不過嗱，當阿肥機轉身嘅時候咧，我想大家睇一樣嘢就係咧，仍然係呢個情況。Vincent 咧，嗱呢個鏡頭你會可能睇唔到啦。OK， 我放開少少啦。OK， 咪應該睇到嘅。OK， 我睇埋 Vincent。OK， 你見到 Vincent 同埋 News 咧，是但輸一隻嘅。如果肥機俾嘅話咧，基本上一定係是但輸一隻嘅。OK， 咁呢下冇俾到啦，同埋 Vincent 企得太出啦。OK， 不過呢個情況係我係覺得係好嘅，因為佢點都有隻 last card 喺度嘅。我希望大家留意就係、當你攻聯防嘅時候，特別2-1-2嘅時候咧，無論中間攞到波或者直接由45度嗰個人 fit 過去 weak side 咧，基本上對方都一定係會輸㗎啦。OK， 第三個 play。好啦，呢次咧我就企翻落去裏邊啦。OK， 嗱呢個情況咧，我想大家留意一樣就係咧，嗱肥機個中鋒開始跟啦，因為肥機攞咗好多次波啦，佢就開始跟啦。而呢個時候咧，俾唔到肥機嘅話會點咧？最好嘅情況就係 swing 過去 weak side 嗰邊。嗱，你見到呢一隻格咧，我想大家你留意下呢隻格咧係完全冇作用㗎，因為咧
喺上半即係上半 part 嘅時候咧 ，Vincent 同埋阿 Nils 係兩個人打緊隻 ring 嘅。佢如果醒目嘅話咧，佢係應該出嘅。佢唔出嘅話咧，就變成 Nils 同埋阿 Vincent 咧就兩個可以打死呢隻，因為呢隻 ring 咧根本上係幫唔到佢哋，即係翻唔到轉頭幫嘅。呢度咧嗰隻 ring 就嗌救命，因為有兩個人對付佢，而呢隻加咧又冇出到。咁點解會做成咁咧？就因為我哋頭先做呢一邊 strong side 嘅時候咧，將呢三個人其實拉過嚟。咁結果咧又再輸多次啊！好啦，跟住另外一個 play， 嗱，又係個情況，肥機升上嘅時間咧係冇問題㗎，冇問題㗎 ，OK。而家咧因為已經攻咗好多次啦。對方亦都開始變啦，因為肥機攞咗好多次波嘛，於是乎呢次咧就見到另外一個更死嘅情況出現，就係呢隻 ring 收埋落嚟。嗱，你見到呢隻 ring 啦，呢隻又係 ring 啦 ，OK。阿 Daniel 喺度啦，係咪？咁當然我就俾唔到肥機啦。而呢個位咧，我成日都話點解佢企喺呢度咧？就係佢哋要由呢一度咧 ring 嗰個活動範圍由呢度咧就拉咗過嚟 ，OK。咁變成咧嗱，你見到 Nils 就好醒目啦呢次，呢個位全部係空晒嘅。因為隻街亦都唔會升上嚟，咁於是乎咧，好啦 ，Nils 喺呢度攞波，亦都我頭先即係呢個三個戰術其中一種變化就係，只不過呢一次咧 ，Nils 攞咗波之後咧，阿 Vincent 咧就冇即刻 cut 落去啫。如果呢度做一個 hand off 嘅話，就基本上呢度已經有一個攻勢喺度噶啦。Vincent 都等過底，咁冇問題啦。OK，呢個係佢即時嘅判斷啊嘛，係嘛？咁但係我想大家留意到就係。45度，我企嗰個位置咧，個重要性就係話，你一定要睇到，令到嗰個進攻咧，個波喺適當嘅時候去到一個最空嘅球員手上。通常就係其實好簡單，就係好似我哋平時猜波咁，由 strong side string 去 weak side。不過呢次用三個戰術去做啫。好啦，跟住咧睇呢一個啦。嗱，呢一球咧，你睇下，做咗兩次傳送。嗱，其實呢一次咧個位其實大家都企得比較好噶啦。嗱，又係嗰個情況嗱，我最唔想見嘅情況，肥機呢個情況咪就係大旗最常出現呢個情況就係大家見到啦，係嘛？佢孭住隻格啊嘛，咁我當然係俾唔到佢嘅。直至到幾時咧？直至到隻格出去，因為 Daniel 落嚟隻格要出啊嘛。好啦。又係嗰個情況，點解我唔俾肥機咧？個原因就係呢隻 ring 褪咗落嚟啊！我俾肥機嘅話，佢轉身就會俾呢條夾噶啦。於是乎咧，我都係選擇俾 Nils。又係嗰個情況，打 weak side 係嘛？咁不過呢次咧個情況做得慢咗 ，OK。但係其實個進攻無論你唔好理佢入唔入啦，但係想做嘅已經做咗噶啦 ，OK。入唔入係咪一個空位射波？係。咁入唔入唔入咪搶籃板咯？即係呢個係我哋。個三個戰術，我希望做得到嘅效果就係話，我哋會判斷到個波應該俾邊個，唔俾邊個。好啦，再睇下一個 player，又係呢個情況啦。嗱，呢度咧。我見到嘅嗰個情況就係，當然我個位企得唔靚啦。OK，我再企落啲嘅話，呢個空位就更加大。我哋有三個人喺度，佢咧就四個人喺呢邊，係四個。你如果睇清楚嘅話咧，四個人喺晒呢邊。咁即係話咧呢邊啦，嗱，而我判斷就係咧 Nils 係俾佢 cut 咗波 line 嘅。That's why 我就會去翻 Vincent 嗰度啦個波。而呢個波基本上 Vincent 一攞到波推前一步咧，就已經玩完㗎啦。嗱，大家見到啦，係嘛？呢隻係回唔到嘅。你見到就算佢喺呢度回到翻去，佢褪到埋去 Vincent 已經起咗步㗎啦。咁而呢隻都幫唔到，因為呢度有隻牽制住佢。咁所以點解我話喺呢個45度，譬如做阿船啊、文西或者 JJ 任何人做呢個位嘅時候，你要睇到呢樣嘢，同埋嗰個判斷係要好快嘅。OK， 好啦，再睇落去啦。嗱，又係啦，冇問題㗎。Daniel 一開始落咗係冇問題嘅。好啦，
嗱，我真係要幫我會 hold 嘅原因就係咧，嗱，我想話俾所有會打呢個位嘅人聽，即係啲球員聽就係話，我 hold 住個波喺度嘅意思係咩？如果我再企出兩步更加好嘅，我要睇咩就係話，我要睇呢隻格係咪已經追去 Daniel 度，佢離開咗咧，肥基就會有個好大嘅空位，因為呢隻對咗我。好啦，嗱，但係呢個 point 咧，其實咧係肥基做過決定嘅應該。呢個冇位攞波嘅時候，你發現到咧就係佢係見到呢邊嗱，我成日都話點解唔好轉呢邊咧？個情況就係因為呢隻都會埋去嘅，你見到底線嗰隻格咧係會衝埋去嘅。如果呢球波係轉咗出邊嘅話咧 ，OK， 肥基就會望到兩個 open 嘅隊友噶啦。呢個轉入嚟嘅話咧，佢係難俾波嘅，佢唯一可以俾波嘅邊個咧就係 Daniel。咁當然啦 ，OK 呢個係難做噶啦，係咪？所以咧。我記住同嗰個5號位講咧，永遠都係轉出去 weak side 嗰邊係好啲嘅，好過轉翻落去 strong side 嗰邊，因為嗰邊係有一隻格等緊你嘅。好啦，跟住另外我呢度想講一講就係咧，嗱，特別開死球嘅時候咧，如果你執行3個戰術嘅話咧，最好就係你4個人咧。去翻你過半場嘅時候已經企翻我哋位，譬如我係打45度嘅 ，OK， 我係負責打45度嘅 ，Daniel 係走0度嘅 ，Vincent 係呢邊 mid side， 阿 Neil 係嗰邊 mid side 嘅話咧，你上前場嘅時候咧已經企咗個位先就會比較好啲。好啦，嗱呢次咧係好清楚㗎，我係推咗落去嘅。好啦，又係嗰個情況啦。當阿 Daniel 同肥基喺度搞，即係呢一陣聚埋一堆嘅時候咧，就冇乜，就已經非常之好。因為我成日都話呢隻 ring 拉咗過嚟嘅話咧，呢兩個就會死㗎啦。你見到嗱第4、5次喺呢一節裏邊，係每一次我哋 run 3個戰術嘅時候咧，呢隻 guard 咧都係唔會上嚟葫蘆頂嘅。咁變成就係咩咧？呢兩個就打死呢隻 ring 㗎啦會。Okay. 我想大家留意一下就係，就算呢個人走得幾快都好啦，呢隻 ring 係翻唔切嘅。unless 咩咧 ？unless 隻 guard 係真係聰明到走出嚟守佢，但係一般嘅聯防咧係好少見呢個情況嘅。好啦，又係啦，一早已經企好咗嗱。其實咧，如果呢個情況係咁嘅話咧，你見到 Daniel 已經企咗喺度啦嘛，肥基喺度啦，基本上肥基係唔需要落去再上嚟嘅。可以慳翻一步，即係唔需要為咗一定完全將個方走晒出嚟，落咗底，然後再上翻嚟，其實係唔需要嘅。呢個情況其實肥基升上嚟咧，已經攞得㗎啦。不過又係嗰個情況啦。當時點解我俾 Vincent 咧？就係因為我睇到呢隻格唔喺度，我都見到呢隻格係冇出嚟嘅，又係嗰個情況。嗱，你見到即係睇成段片我哋分析嘅時候咧，你見到嗰節咧，佢哋已經中咗，我估都起碼5、6次，都仲未識得出嚟嘅嗰隻格。咁結果咪繼續呢兩隻 Vincent 同阿 News 兩個咪打死佢咯，係嘛？佢無論 hand off 又好，佢調翻轉頭都好。Okay. 我希望大家睇到就係每一個 play 對方個企位點樣輸俾我哋，然後我哋進攻嗰個位。好啦，嗱，非常之好。頭先 Daniel 做咗一樣好嘅就係佢瞄波，要呢個人走。好啦，呢個時候咧，其實呢球波咧，我係特登俾 Daniel 嘅。我有兩個選擇嘅，其實，因為其實呢球波係做得非常之好，因為肥基已經喺咗呢個位。你見到點解我成日話個中鋒唔呢度係攞唔到位，攞唔到波咧？一定喺呢度攞到波嘅，因為呢個位係最尷尬嘅位嚟嘅。Daniel 攞波又得。肥基攞波亦都得，你發現咧，其實呢個人咧係守緊3個人嘅，見唔到呢個情況啊？1個、2個、3個、4個，咁基本上其實呢一個企位嘅話咧，當時呢個 play 咧，我有4個選擇添，我俾任何一個都得，因為任何一個都係冇人 mark 嘅其實。不過我判斷咗比落嚟0度啦。好啦 ，Daniel 仍然有一個選擇嘅 ，OK， 佢攞波，佢可以選擇射，佢嘅判斷啦，呢個係 OK， 因為呢隻追唔切啊嘛，係嘛？同埋咧，點解嗰個人會點解個 guard 會唔追晒出去咧？其實一來可能佢腳步慢啦，二來就因為 Daniel 其實做過好多次過底嘅動作 ，OK， 咁所以佢其實佢都收嘅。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選擇，即係零度位嗰個唔係冇作用嘅。你呢度攞咗波，或者喺對面你過咗底攞咗波，你一樣有作用，有進攻嘅作用喺度嘅。好啦，睇埋最後一個啦。Daniel 做嗰個動作非常好，又亦都係非常之清晰嘅走位。好啦，可以留意一下，我俾波嘅時間就係當 Daniel 沉落去嘅時候，呢隻guard咧就要追 Daniel。OK， 好啦，經常都有個問題就係、我成日話要 cut 嗱，好坦白講，對付聯防2-1-2嘅時候咧，呢、個45度嘅位咧，其實係好難 cut 入去嘅，因為呢度真係聚咗兩個人喺度，同埋一般我哋打個場咧細嘅 ，OK， 咁所以呢隻咧其實你要判斷啦，究竟你會唔會 cut 佢？但係 cut 過嚟，譬如擋 news 又好，特別係當人盯人嘅時候咧，就更加之容易見到啦。如果俾咗肥機之後，即係俾咗呢個冇位之後咧，呢、個45度嘅隊員咧，其實係應該繞過呢個隊員去擋呢一隻出嚟嘅 ，OK， 擋呢一隻出嚟。咁而家嘅情況你見到就係、肥機已經攞過好多次波嗱，但係佢攞波嘅地方咧，我特別要提嗰幾個打中鋒啊、建中啊、Patrick 啊，